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拉溫師傅。今次咧，我哋嘅助理咧好多脫到，師傅打筋膜究竟痛一係唔痛嘅咧？打筋膜係唔痛嘅，痛嗰啲唔係打筋膜，痛嗰啲係邊一種啊？打鑽石、打金針嗰啲淨係痛嘅，打筋膜完全係唔痛嘅。邊啲人要打筋膜嘅咧？周不時去見人哋嘅，去幫我哋傾生意嘅，做工嘅人嘅，周不時去做 sales 嘅人同我哋傾嘢嘅，呢啲人咧就最好打筋膜咧，就俾多啲，俾多啲嘅人緣，仲俾個得到嘅貴人扶持，提升到你自己本身嘅說服力一齊，所以就要打筋膜啦，俾人哋睇到愛你多啲，中意你多啲，俾多啲嘅人緣你，呢啲叫做打筋膜啦。沖過嘅花糧打翻嘅筋膜落去，會增加到你嘅偏財、橫財、生意運同埋你嘅人緣一齊。所以咧説話咧我都無謂多講。諗緊打筋膜咧，打咗你哋嘅頭嗰度，你都未必知道啊！明白冇？所以你好我好大家好就係咁嘅原因。你可以俾你嘅朋友所知道。OK，我係講到呢度啫，拜拜。